今次係可以用一個粵劇嘅手法啦，去再演繹呢一個踢波嘅故仔咧，係一個非常之創新嘅一個嘅嘗試。我係梁飛彤，我係一個粵劇花旦，一路都係以呢個粵劇為一個主要嘅舞台表演啦。咁今次好榮幸有機會咧，可以參加今次呢個頂頭鎚粵劇版嘅一個嘅演繹。咁我喺戲裏面咧係飾演呢個換章嘅女仔，咁亦都係男主角嘅女朋友。呢一個戲本身係一個音樂劇，咁然後而家係將佢做咗一個粵劇嘅表演嘅形式同埋手法啦。當中可能要配合一啲鑼鼓啦，我哋因為戲曲裏面有口鼓啦，係講押韻、上下句、平仄嘅一啲結構嘅。我覺得戲曲嘅世界裏面咧，花旦用子喉聲去講，但係今次咧我就可能要用翻我哋平時做話劇時候嗰個聲線啦，呢啲都係一個新嘅嘗試，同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挑戰嚟嘅。11月頂頭鎚，香港文化中心一個頂10個。